做2人份量，啲份量細啲嘅雞翼，要1磅半，有3隻，有7隻。咁我哋用3隻。洗乾淨就切咗佢3嚿，我哋將佢斬呢個咧斬開佢2個，因為呢個比較大咧難熟啲，咁我哋蒸嘅時候就可以平均啲啦。啲蟲草花咧洗佢，浸下佢。即係你中意食嘅可以落多啲。咁我就浸一陣，大約5至10分鐘就得㗎啦。薑咧，我哋洗乾淨切片啦，用少少就得。冬菇2粒切絲啦，咁我呢度咧預備好咗啲冬菇啦，我會擺一個處理冬菇嘅視頻落去個說明嗰度咧，俾大家參考嘅。呢個已經醃好咗，拎出嚟就可以用啦。半茶匙糖，1茶匙鹽。1茶匙生粉，2茶匙半生抽，然之後我哋鋪啲薑上面。再將嗰啲冬菇咧，冬菇絲啦，我切咗去做。咁呢蟲草花咧已經浸軟咗啦，我哋就洗一洗佢，然之後揸乾啲水分，之後鋪上啲雞上邊。然之後再將啲冬菇絲咧鋪喺面，咁就可以攞去蒸啦。咁我哋攞蒸籠蒸咧，230度就蒸15分鐘。而家咧蒸完啦，哇，好香啊！